首先第一個呢個乳鴿必食嘅，我哋係要決定係一隻定兩隻嘅啫嚇，一隻定兩隻嘅啫。一隻夠啦。係一隻夠啦，因為啱有道理。如果呢啲乳鴿，請問你哋一個人可以食得到幾多隻咧？我哋都係就住手嚟嘅，所以咧怕數嘢，咪仲可以起碼一人一隻平均咧，兩隻係太誇張啦。一啖落去咧，又食到牛肉嗰啲肉味啦，啲牛肉今次醃得好好，飯焦味咧，蛋香味咧，跟住到後段咧，你又會咬到一個榨菜喎，哇！係唔油嗰下好。嗱，接落嚟繼續阿老婆啊，建議我咁樣食。嗱，又有飯焦，又有牛肉，呢度又有榨菜，其實中間仲有啲蛋嘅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而家係晏晝嘅5:20。咁咧，我哋又準備出嚟揾好嘢食啦。我而家所在呢條路叫咩名啊？死啦，我都唔知啊。總之喺我哋酒店揸車過嚟咧，就揸咗5分鐘嘅啫。咁啊，我哋去食乳鴿噶咯噃，嚟到中山唔食乳鴿，即係冇理由噶嘛，係咪先？呢條路就係我之前嚟過一次嘅，叫宏基路。喺路尾仲有一個市場都比較大嘅。至於我哋咧，今日就嚟呢度食呢個叫做煲煲店。嗱，如果上次我哋去嘅石岐佬係比較適合遊客嘅，呢度咧就好多當地人嘅，有好多嘢食啊！乳鴿就不在話下啦，鹽焗乳鴿啦，又或者乳鴿燉湯、乳鴿燉湯，我想食啊！嗱，我哋係入咗嚟啦，咁咧而家5點半都未夠，客人就當然唔會太多嘅。咁我對上一次嚟咧係中午嘅時段咧超級多人，因為點解咧？我見到咁多遊客嘅咧，因為嗰陣疫情其實冇乜㗎嘛，我哋嚟，其實好多都係中山本地喺附近嗰啲打工仔過嚟食中午飯嘅。譬如話有呢啲啊嚇，風味碟頭飯，係啊，豉椒田雞飯、碟頭飯都有㗎，甚至乎咧仲有燉湯啦，又或者咖喱雞燴飯都有嘅。嗱，咁佢哋咧係有餐牌嘅。我對上一次嚟咧已經係好耐之前，我相信觀眾都換咗幾輪㗎啦。咁最初咧，我係咁入俾大家睇下先。25蚊啫。首先咧，通常我決定一個題材咧，我會盡量避開嗰啲咩網紅店。我睇到呢個公仔，我當時咧已經打個突，死啊！咪嗰啲網紅店啊。咁食過之後就梗係唔會啦，因為我已經第2次嚟㗎啦嚇。首先第一個呢個乳鴿必食嘅，我哋係要決定係一隻定兩隻嘅啫嚇。一隻定兩隻嘅啫，一隻夠啦。係一隻夠啦，因為啱有道理。聽朝食可以要2隻啊，打包嗰隻飯。係冇錯啦。咁嗱呢個咧就決定咗一隻㗎啦。再嚟下邊咧就係嗰啲碟頭飯啦。大家睇下價錢啦。我講最平呢個啊，最平呢個15蚊嚇。咁啊麻婆豆腐飯16蚊。咁啊再往下數就係我哋豉椒田雞飯或者時菜田雞飯18蚊咋。草菇啊！草菇揾唔到喎嚇，咁啊好再嚟最貴，我講緊最貴咖喱鮮蝦燴飯，也就係20蚊咋，係咪？咁啊甚至乎仲有燉湯我唔記得細數，我淨係講價錢啦，譬如啊松草花瘦肉雞腳湯16蚊啊，最貴川公白子魚頭都係25，嗰啲係成盅上好過飲可樂好多倍啊，係咪先？咁再嚟咧，呢度除咗食乳鴿咧，就有煲仔飯都好出名啊嚇。滑雞臘味煲仔飯25蚊，呢個係最貴嘅，最貴嘅。咁你當然仲可以加料嘅，係咪先？咁我就未必會食嗰個嘅，或者係窩蛋榨菜牛肉飯啦嚇。呢啲同老婆傾好先。仲要快餐類可選樽裝汽水1支嚇，咁樣嘅喎，係咪先？咁啊好啊。咁啊就不得資料咧，仲有呢個炒飯啊，各種揚州炒飯啊，濕炒牛河22蚊啊，星洲炒米20蚊咋。係啊，濕炒牛河，就算我哋翻到市區廣州老城區都不多見㗎。食飯定濕炒牛河？係啊，好多都可以選擇得到啊！慢慢諗下先，將餐牌揭過嚟呢邊，咁就係一啲小炒餸嘅。正如我先頭所講，如果公司附近幾個同事過嚟食個飯咁，叫個小炒2碗白飯搞掂，係嘛？嗱，我睇下最貴啦，紅燒肉煲45蚊，最貴啊！我而家講緊係。5香蘿蔔牛腩38就早知今日中午唔好喺嗰度食啦，咁唔得咁講嘅，嗰度方便啊嘛，係咪先？
講下埋乳鴿啦，其實呢度都好不如近㗎，離住嗰度。38蚊隻秘製滷水鴿，大佬啊28蚊啊，真係成日講慣30幾蚊，講20幾蚊都唔係好慣睇見。喺廣州古法20幾蚊鹽燒鴿28蚊，勁唔勁啊？仲有呢個野山椒蒸粉腸排骨量咧，即係好似我哋上次順德食到嗰啲啦嚇，38係嘛？好多啦，我就唔記得到啦，甚至仲有粥添啊！呢啲50蚊。乳鴿咧就已經係1開2嘅，睇下內籠先啦，裏邊肯定係有啲調味粉㗎啦。咁佢下邊嗰啲油啊，爆出嚟嗰啲油就唔算話好多好滴汁嘅，但係佢啲調味咧，我幾乎可以講係我食過咁多乳鴿之中咧，呢個真係數一數二。嚟中山就要食乳鴿，嚟到中山去邊度食乳鴿咧，就梗係石岐啦，係咪先？呢度咪就係石岐咯，係啊。熱唔熱啊？哦，都爆汁嘅喎，嗱，你睇少少啦，啊，都爆喎，係咪？都多汁喎。但唔知點解佢哋冇得揀1開4嘅，就係都係攞個鉸剪剪嘅啫。咁可能佢想顧客感受一下呢種爆汁嘅感覺啦。迫不及待我要食啦，我從呢部分開始食起。啱先猛咁橫地唔爆汁，都爆嘅。佢嘅調味係非常特別嘅。係有一種輕輕地鹹鹹地嘅感覺，但係又唔係話五香粉喎，而且佢嘅味道咧分咗幾段嘅。第一啖咬落口咧係香脆嘅，咁然之後咧就有少少鹹味。當你咬到乳鴿嗰部分咧，又係另外一種味道喎。哦，有湯啊，哇！而且咧，我就係從呢度開始知道點解要分乳唔乳鴿嘅，你睇幾容易搣係咪？好容易就搣得開啊！嗱，老婆仲喺度欣賞緊呢個，係啊，呢度25蚊咋。佬都貴曬哦，係啊，不得不提啊，名真係唔好再講啦嚇，再講啊唔係幾好嘅。其實咧喺呢度過去嗰啱先老婆講嗰間咧，我哋之前去過嗰間咧，行路過去10零分鐘應該係嚇，等我 check 清楚先。咁然之後咧，我有一次去到嗰間鋪頭食嘢，就撞到幾位嚟自香港觀眾，嗰啲啱啱疫情開放咧。遇到喺嚟自香港觀眾咧，係覺得好新奇嘅。咁佢哋就哎呀排唔到隊，咁我推薦佢過嚟呢度嘅。嗱喺呢度行過去嗰個張梯店咧，400幾米嘅行路過去嘅。係，如果呢一餐係我哋食埋呢餐就翻廣州嘅咧，就要點2隻嘅啦，2隻都唔夠。咁不過乳鴿擺落去唔好食嘅。咁又你嗰個冇咁脆。哇，好乾脆啊，乾身嘅佢乳鴿係。嗱隻腳我食咗係接落嚟到呢一部分。你做咩又食埋我隻腳？嚇你咩？冇，我食咗一隻咁呢嘢我㗎。呢個翼嚟㗎。嗱呢嘢腳隔離嗰個部位嚟嘅，近 pat pat 嗰部位嚟嘅。呢嚿咧又係多肉嘅，一啖咬落去咧真係一口爆汁。佢啲調味係好特別，好有點講咧？好味，食得到原味，但係又冇嗰種蒿味，絕對冇嘅。有蒿味嗰啲。冇可能啊！呢啲乳鴿，請問你哋一個人可以食得到幾多隻咧？我哋都係就住手嚟嘅，所以咧怕數嘢，咁咪仲可以，起碼一人1隻平均啦，2隻就太誇張啦。你估食唔到啊？哦，咁佢係得嘅，係啊。啱啱炒氣話嗰啲煙。哇，好味！呢個係水瓜嚟，唔係絲瓜。接落嚟碟頭飯到咗啦，呢個碟頭飯幾錢啊？咁鬼大嘅。20蚊啊，定25蚊啊？我都唔記得，18我18咋。咁佢呢度變咗水瓜㗎，咁啊其實都冇乜所謂嘅，絲瓜水瓜一樣嘅嘢。咁啊飯咁大碗，咁啊隨之咧連呢個都到埋啦，就係呢個椰子燉竹絲雞湯。至於我咧繼續品嚐埋個乳鴿再講，我好期待嗰隻乳鴿翼啊！哇，一定好香脆。乳鴿翼咯。乳鴿頭啊，有冇人都好食啊？哇！呢度咧脆卜卜㗎，好似食緊餅乾。幾好食啊！係咪？我哋所有嘅嘢食話咁快送晒上嚟啦！碟頭飯講過啦，呢個牛肉煲仔飯，煲仔飯要先搞佢咯喎，2條菜擺過嚟呢邊啦。
其實咧，我對呢個餐廳有少少意見，其實唔係對食物有意見，而係咧佢哋嗰啲公仔啊，嗰隻乳鴿啊，佢哋如果咧唔好搞到咁好似咁後生嘅咧，可能就會再好啲嘅，因為咧感覺上即係對於我哋啲唔識嘅嚟講咧，以為佢係嗰啲網紅碟嘅，梗唔係啊，係咪先？喂，食嘅喎，公仔飯，嗰啲飯焦係反咗出嚟先。煲仔飯就唔算等咗好耐，同埋咧佢哋有一點亦都係值得讚嘅，就係、你可以要求飯焦唔好燶底，咁但係飯焦唔燶底就唔好食嘅，咁啊有得揀總好過冇得揀。榨菜牛肉飯啦，記唔記得？哇！唔燶底邊好食啊？唔燶底唔好食嘅，煲仔飯唔燶底邊個食？喺屋企電飯煲煮。電飯煲焗個牛肉打一蛋落去，使乜喺外邊食完之後？同埋佢哋啲米都係好乾身嘅，我記得我上次食過，唔知仲保唔保持到水準啦嚇。我哋判斷一個餐廳好與唔好咧，就係仲有一點就係保唔保持到水準，唔好今個月嚟食㗎，咁嘅味下個月嚟食又係另外一種味，咁啊就唔好㗎啦。呢度咧至少個乳鴿仲保持得到水準，仲係以前咁好味嘅。唔係話好油嗰隻俾你。係啊。順德嗰啲好油。係啊，順德嗰啲，哎呀，就係要彈啊！順德呢一點。上次我哋食嗰間雖然即係好貴嗰間咧，佢係啊攞啲油炸熟咯。即係嗰種就你久唔久會食咧，覺得幾好食嘅。日日食你會。日日食唔得嘅，係遊客啊啱。呢啲咧就係打工人都會食，又或者食得起嘅煲仔飯，個乳鴿真係好食，骨都有味，真好食，咬過都要俾大家睇嘅。呢啲翼啦，跟住又到一定好脆，哇！呢啲位咧脆卜卜嘅。好在中午忍住手唔叫咁多嘢，不過都冇得再叫多，因為都人哋都收工啦。其實中午唔係好夠飽嘅喎，人哋都收工啦，佢未埋單啫。佢好客氣嘅，佢已經將嗰啲餐具搬走嘅，25蚊喎。喺廣州咧，我好少食呢一部分嘅，即係都係匆匆而過咁就算啦。喺呢度咧可以慢慢論。其實今次嚟中山咧，我就同老婆講，我話帶佢食乳鴿煲仔飯，佢聽到乳鴿煲仔飯就覺得好吸引啦，咁啊先呃到佢嚟嘅。嗱，佢而家咧就食緊乳鴿煲仔飯，將個乳鴿擺喺煲仔飯上邊，我啊食埋個乳鴿翼啊！哇，你睇下，如果係好老嘅乳鴿咧，你冇辦法咁樣搣開佢嘅，好厚係咪？老婆講佢話乳鴿厚肉得嚟，啲肉又唔會太韌。我寧願佢細隻都唔好韌咯，呢個絕對唔要。有啲硬得嘅。咁啊係。嗱，乳鴿咧，我哋欣賞完啦，接落嚟咧唔食飯住，我想試下啲湯先。佢係呢種燉盅嘅。留翻啲俾我。一半啦。絲雞燉椰子，係啊，我記得個名。係呢個啱。多料啊，係嘛？唔係啊，呢種啱啊，唔好話全部都係肉嚟啊，湯汁都冇嗰啲啊。哦，其實最緊要係啲湯渣。早排我咪係飲過原隻椰子燉竹絲雞嘅，咁嗱好老實講嚇，我講真嘅，就嗰個咧係真係椰味更濃啲嘅，呢個係事實。不過咧你要考慮埋價錢，價錢係爭咗10蚊嘅，咁啊見仁見智啦。同埋呢度啲湯色咧係更深啲嘅，咁椰子咧係呢種啊切咗條狀嘅椰子嘅碎咗嘅，咁下邊係有竹絲雞嘅，都有不少，仲有啲紅棗，咁啊仲有啲杞子，就係咁啦，簡簡單單，你睇啲顏色幾靚。好，飲完湯就到碟頭飯啦，試下個田雞先係咪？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田雞咧？我就可以嘅，係啊。咁啊田雞睇上去都還可以多啦，大概目測有1隻到啦，大概嚇。嗱呢個田雞髀。婆喺度講緊，其實炒青椒好食啲嘅，不過辣就唔好啦，我都覺嘅。青椒都唔會太辣啦，還可以啊。田雞肉係非常之新鮮嘅，一食落口裏邊咧就唔會話有啲冇田雞味嘅感覺，仲食得出有田雞味嘅。咁啊，以前有一段時間咧就話食田雞唔好，因為佢喺田裏邊捉嗰啲害蟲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啊，後尾就梗係自養啦，呢啲都係自養嘅啫。同埋如果真係田裏邊啲田雞咧，就冇咁大嚿肉嘅。嗰啲青蛙。青蛙。
應該唔俾租，應該唔俾咗。野生嘅嘢。有一段時間物資緊缺，人都就係餓死咁啊，即係咩都要食啦，係咪啊？依家就個個食到肚腩大晒，就唔使再去食嗰啲嘢，咁啊食翻呢啲樣啦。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碟頭飯？其實我係好中意。我細個咧有一段時間，唔係應該咁講，我細個唔係好中意食嘢。咁咧就阿爸阿媽點辦咧？撈飯嘅碟頭飯就滿足咗呢方面嘅願望。嗰啲水瓜都幾大嚿啊！會唔會係勝瓜咧？唔似啊，食下先。水瓜應該係水瓜，都係水瓜，都係水瓜，冇錯係水瓜。啊，唔知點解我明明揀咗水瓜勝瓜嘅。接落嚟，我想試下呢個嘅，呢個羹先。上一次嚟咧，嗱老實講啊，成個煲仔飯咧最失色就係個牛肉，唔知今次會點咧？就係咁啦，呢啖最好食啊！哇，好香啊！嗰啲燶味，飯焦嗰啲燶味，係啊，就真係唔似話嗰啲落好多油令佢快啲熟嗰種燶味嘅。一啖落去咧，又食到牛肉嗰啲肉味啦，啲牛肉今次醃得好好，飯焦味咧，蛋香味咧，跟住到後段咧，你又會咬到一個榨菜喎，哇，係唔油嗰下好。唔油又要有飯焦，老婆講得啱啊！唔係咁容易做得到，佢做到咗。個牛肉好過上次好多。上次咧，我仲好記得嗰句點講啊？個煲仔飯好大，啲牛肉咧就輸晒啲分啊！當時我真係咁講。咁啊呢度咧就一樣都係咁好啦。我中意個煲仔飯多過碟頭飯好多。試下唔食牛肉，但係咧稍嫌佢榨菜又少咗啲，係嘛？未必咬得到嗱，飯焦。下邊有好多飯焦，唔好咧，好味。嗱，接落嚟繼續阿老婆啊建議我咁樣食啊，嗱又有飯焦，又有牛肉，呢度又有榨菜，其實中間仲有啲蛋嘅。老婆仲建議攞啲飯焦填下碟頭飯，呢度啲汁啊，好提議啊！哇，好燶啊，好過癮啊！但係又唔係話好似咬緊炭嗰種感覺嘅，哇，好過癮喎！啊，咁同埋嘅雞蛋咧，其實係可以揀半熟或者全熟，但係咧就都係唔好食咁生嘅。哦，即係你揀咗全熟。揀半熟都冇所謂啊。成雞好食。味道又好，份量又大，價錢又平，就係我對呢個餐廳嘅評價。有都不多，要捐窿捐下揾。同埋中午嘅時候咧，因為真係太熱啦，其實當時已經諗過嚟嘅，不過真係頂唔順，怕自己過馬路啲熱到。捱到病咗咁啊，好搞搞啊嘛，係咪？你指定係用煲仔飯啲飯撈汁定係？唔係佢炒嗰啲嘢啲汁。哦，一個芡打得靚，牛肉，哇！哇，好滿足啊！嗰嚿牛肉，先頭掛住攞啲牛肉去同煲仔飯嗰啲飯一齊食，都冇試真。先頭再對上一嚿我試真啦，哇！啲牛肉好好食，牛肉同榨菜又已經係好配搭，覺得非常之好啊！佢咬落去咧係有肉嗰啲纖維，唔似話醃到死死實實，然之後咧脹大嗰種感覺佢係冇嘅。咬到後段咧，又有嗰啲牛肉嗰啲回甘啊，嗰種酥酥地嗰種味道啦，係啊，哦，又唔啱嘅喎。上次好似就係啲牛肉醃得過咗啲，今次就一啲都冇咁嘅問題。呢度離城軌站咧，只需要2點幾公里嘅。譬如話，如果有澳門嘅觀眾喺橫琴咁啊，坐城軌嚟到中山北站出站口。咁然之後咧，你就打個電話俾我，我就可以過去接你嘅咧。你只要架車準備停嘅時候咧，埋站啦，佢叫你拎行李嗰陣咧，你俾電話我。咁我而家揸車過去只需要11分鐘，就去到中山北站出站口，咁就得㗎啦。咁如果嚟自香港嘅觀眾，你可以去到廣州南站，然之後咧又係坐城軌嚟到呢度。咁啊，大概我估
唔計等車啊，我諗1個鐘頭吧，我唔知，我好耐未坐過船，好近喺城軌坐幾個站嘅啫喎。坐幾個站啊，去到石岐佬啦。好似係。就係石岐佬隔。係，就係石岐佬隔離添。好，我哋慢慢食，食飽之後，等我邊冇咁熱咧，我哋就去步行街行下。如果熱咧，我哋又入商場行下，食埋再講。經過10零分鐘嘅車程，我哋就嚟到步行街啦。咁啊，呢個步行街咧就好特別嘅。佢喺度盡頭啊，係會見到一條橋，一條好靚嘅橋，應該叫做石岐橋、岐江橋。咁啊，同埋咧，再往前行少少咧，仲有一個好大嘅摩天輪添嘅，興中廣場摩天輪。呢個方向過去就係步行街，我哋先去睇下呢個岐江先。聽講咧，呢條橋啊，佢係可以打開俾船過㗎，因為近步行街，可能呢邊嘅酒店咧就會比較貴喎。睇下呢個，唔係喎，一啲都唔貴喎，178蚊。哎呀，係啊，爭100蚊喎。你喺呢度咁靚地頭喎，隔離係步行街喎，呢邊就睇橋喎。哎呀，真係遺憾啊！不過都唔緊要嘅，因為我哋住嗰度樓下係好多嘢食嘅，包括我哋先頭食飯嗰度咧，我哋揸車走嘅先知，即係原來一屈個彎對面就係我哋酒店嚟嘅啦。咁啊都自我安慰下啦嚇。哦，呢度又叫天字碼頭咁犀利嘅嚇，呢個就係叫天字碼頭啦。我估應該係呢度啦嚇。再嚟嗰條岐江橋啊，中間係可以打開啊，而家喺呢個角度都睇得到。過去望下幾靚啊！呢條江整得，先頭我哋一路揸車過嚟咧，都係沿住呢條江行嘅。咁啊，再加埋咧因為打颱風啊，嗰啲天雲咧特別靚，一層一層嘅。而家就算喺呢個角度睇到都係嘅。咁而家差唔多7點鐘，咁啊熱頭咧都已經收晒，幾舒服嘅。係啦，好啦，我哋又嚟到一個步行街啦。咁佢呢度咧，我就曾經嚟過一次嘅，當時都係疫情期間。咁然之後咧，呢度有一個比較好嘅地方，就係嗰啲古舊嘅建築物咧，佢係會寫埋啲故事喺上邊嘅。嗱，譬如前面嗰度擺幅畫咧，都係會有嘅。咁啊，即使我哋有江門咧，都係見得到嘅。嗱，再嚟睇下上邊呢棟樓，鐘樓啊，好古舊啊！幾勁係咪？唔係呢啲新早幾年翻新啊！而且呢個係中國銀行喎，勁唔勁啊？中國銀行啊，足足有1、2、3、4、4、5層樓高啊！中國銀行咁而家咧就變咗賣波鞋嘅。咁啊，再嚟嗰度係有寫佢簡介，過去睇下。嗱，冇錯啦，就係郭氏兄弟，就係佢哋咧創立呢個永安公司嘅。咁啊，佢哋係喺悉尼搬過嚟呢度嘅。咁我調翻轉，我調轉咗啊！先頭我講話佢哋移居咗悉尼，其實係佢哋喺悉尼嘅華僑翻嚟創立呢個永安公司，係20世紀初4大百貨公司之一嚟嘅。咁喺呢度咧，仲有一個博物館係好值得參觀嘅，就係呢個香山商業文化博物館。咁原來佢前身咧就係香山商會啦，就係呢度啦。咁睇下先，佢係由朝頭早9點鐘開始迎客嘅，咁啊到4點半就停止進館，然之後咧星期一閉館嘅。大家如果對呢一段歷史非常感興趣嘅話咧，係可以翻到嚟呢度參觀。交通係極為方便嘅啫，前邊就已經係先頭我所講個酒店嘅位置啦。暫時感覺上呢個步行街咧就點講啊？都係好似我哋之前見到嗰啲咁啊。去到上下九嗰啲嗰種感覺咧，兩邊嘅商業咧都是做得太好。反而我行過咁多步行街咧，就真係江門嗰個係最好，台山嗰個係最好嘅。因為台山咧，佢嗰啲小食咧就唔係話咁樣一間間租出去固定劃位嘅，佢就係先到先得。你霸到嗰個位就係你。佢嗰啲嘢食咧就好地道嘅。我講台山嗰啲啊嚇。
咁至於呢度咧，梗鋪就梗係咁啦，10蚊30寸啊，又或者係牛油果茶啊呢啲咁樣樣。好老實講，都睇拍下都大家明就明啦例椰子汁咁咯嗬。至於呢檔雞蛋仔咧，我上一次嚟仲係疫情期間，依家都仲喺度嘅。以純係東莞虎門㗎，係啊，佢老闆係河源人嚟㗎，跟住喺廣州開始創業，咁然之後做下即係做服裝嘅。跟住做到翻去東莞啊，好勁啊呢個！咁啊，雖然商業方面就不算太精彩，但係兩邊嘅嗰啲古舊嘅建築物咧，就好值得過嚟睇一次嘅。我覺得如果喺廣東省內去咁多地方，可能台山，但係台山就冇咁集中，就比較分散嘅。如果係開平就更加散，呢度咧就更集中。除咗呢啲鋪頭、呢啲咁樣嘅鋪頭以外咧，真係好值得嚟嘅。呢度我相信各位觀眾嚟到呢度都唔會為咗呢啲鋪頭而嚟㗎啦，係嘛？正如我先頭所講啊，佢哋步行街最值得稱讚嘅地方咧，就係會將啲建築物嘅歷史寫喺度，即係最起碼你寫得到佢係邊位人士持有嘅當時。反而咧，我對 App 呢個樓價感興趣喎。先頭我哋咪睇到嗰個 App 咧寫幾千蚊嘅，但係呢個唔係喎，呢個大部分都係12000、13000喎。嗱，譬如好似呢個咁啦嚇，咩啊？晉龍盛景啊，我梗係唔知係邊，不過聽個名應該好勁嘅嚇。全部都係社崎區嘅，譬如話呢個110萬啊，咁啊89平方米，12000幾蚊平方米啊單價。天水湖一線江景3房，呢個聽上去應該幾好啊。石岐大信應該係一個好大嘅商場隔離嘅，咁啊88平方米要115萬，都貴嘅喎。好啦，既然冇咩嘢睇，我哋都去行下商場啦。而家氣温就降低咗啲，不過都仲係好熱㗎嚇。同埋我哋諗住去吉之島啊、永旺啊嗰邊行下嘅。喺呢度揸車過去10零分鐘。經過不遠，我哋又嚟到呢個商場啦。大家睇見啦，同先頭嗰啲係咪好唔同咧？即使未過去都知啦。咁呢度係一個超大型嘅樓盤嚟嘅，好似叫進日豪庭啊。大概個名唔係好記得。咁啊，最起碼我已見到有綠色咖啡店啦。咁啊，應該都係勁嘢咧。我哋會去裏邊嘅永旺超市。我哋咧就係要嚟呢個啦。睇個名咧，好似好點講啊，好靚咁嘅，係寫嘅呢個都唔知點寫。華發商都，但係其實個商場係超級靚嘅。正如先頭所講啊，又有綠色咖啡店啦。又有賣衫嘅，有電影院啦，又有永旺啦。天氣炎熱都係行商場過癮啊！至於榴蓮咧，就真係貴啦，打埋折92蚊5號。呢個仲有咩啊？榴蓮47蚊，買唔買？買盒翻去食下啦。佢默默咁放低咗。仲有好多提子啦。提子咧，同埋提子大多數30零蚊啦，咁啊都係先留我哋嗰盒抵食啊！咁我哋計劃仲會買啲類似益力多啊，或者酸牛奶嗰種嘅，咁啊飲下酸牛奶對身體好啊嘛，咁啊睇下先，睇埋價錢，再嚟呢度仲有好多一盒盒嘅蔬菜啊，同埋菇類啊，老婆對呢啲好感興趣，呢個係花生芽嚟嘅啫，呢個菇唔係菇，呢個係菇啊，呢個咩菇？銀耳啊，7蚊9毫。仲有呢個哇，上面個黃色嘅雞油菌14蚊9毫啫噃，呢啲用嚟打火鍋好啊。仲有冇肉喺邊度啊？貴州遵義出產嘅呢個咩啊？牛肝菌25蚊9毫。如果喺廣州，我諗佢呢盒咧已經攞咗走㗎啦，係咪？但係攞上去冇用嘅。唉，可惜啦！我哋附近已經冇晒吉之島啦，唔係。喺我哋琴晚飲茶，早幾日啦飲茶嗰集咧，嗰度準備有一個，應該有吧？呢隻就肯定冇。呢個係做唔到，呢個我食過，雞中嗰啲口感。假嘅。哦，假嘅，老婆我識啊，我唔識。佢哋最想買呢個。咩長筋啊？乜嘢？單輪長筋菌係佢個學名。學名都講得出啦。單輪長筋。
仲有呢啲啊，日本繁殖即係呢個好食，茶樹菇好食，7.9蚊咋。正如先頭所講啊，商場超市人又多啦，好多人入嚟買嘢，而且呢個商場又唔算話好離譜啲價錢。譬如好似啲肉滑咁咧，9.7蚊咋，10.5蚊咋，大多數圍繞都係呢個價錢。抵食啊，打埋碎咁樣。同埋吉之島咧，永旺啊，成日我講吉之島啊，都係會有好多10蚊均一嘅，譬如話呢啲咖啡嘅類子啦。日本製添喎，仲要係，又或者一啲洗衣液啊、洗衣凝珠啊，又或者啱啱推出5折嘅豬肉啦，我見到5蚊雞嘅嗰邊豬扒，仲有腸仔，又或者係呢個係咩啊？軟糖，呢個軟糖好食啊，我食過，就甜嘅，好甜嘅呢個，係啊，呢個我食過，幾過癮，氹下細路仔幾好嘅。又或者一啲特價嘅調味料咧，都係由海外運過嚟嘅，譬如呢個咁。呢個應該係日本製吧？產地係大連，唔係日本。咁但係咧，相反隔離呢一個咧，就全部都係日文字噃上邊，9.76蚊，唔知係咩嚟嘅。韓國製嘅餅乾啊，好啊，買餅乾，10蚊雞一包，有揸車可以啊，就算呢啲帶翻屋企食都唔怕。仲有恩德嘅雞汁大包啦，金沙包啦都有嘅，呢啲就肯定唔會買嘅。前邊好似好熱鬧喎，究竟搞緊咩咧？同其他永旺商場一樣，都係有腸仔呢啲跳過唔睇，或者薩其馬都有喎。我知道咧，中山呢度嗰啲杏仁餅好似幾好喎，但係暫時未見得到咯。咁仲有呢個，我老婆係唔飲得茶㗎。琴晚咧買咗支俾佢飲，佢成晚都瞓唔着，就係呢個。咁應該係比較有保證吧。咁我哋會買支酸奶嘅，但係睇唔啱喎。哈士3杯，哇太多啦！我哋拎唔走。係啊，我哋就係一人一盒嘅啫。嗱，我哋買咗3支呢個，我哋餓到個 sales 姐姐叫佢買2送1。咁啊8蚊半一支嘅，老婆咧就猛咁喺度講緊我，佢係睇點飲又有水果，咁啊唔好理佢啦，我飲得到嘅，就當水飲。咁啊再嚟又永旺超市經常都會見得到嘅燒雞，大燒雞，佢哋啲燒雞好好食㗎，好過去嗰個美國超市啊排隊嗰個咧31.9蚊嘅嗰個都成差唔多40蚊嘅，又或者有好多呢啲一盒盒包裝好嘅食物啦。嗱，甚至乎呢啲小龍蝦都有23蚊1盒，又或者麵包、豆漿各種都有。咁呢個超市就唔算好大嘅，同其他好多嘅永旺都係一樣㗎啦。呢個已經比我哋想象中大好多。啲人埋咗單出嚟喺呢度先見得到，原來咧停車免2個鐘喎。哎呀！但係行咗呢個商場呢一段時間，發現啦，其實都幾好喎，幾靚喎啲嘢。唔似話先頭見到步行街，大佬你睇見真係想走，雖然唔買睇下都好啊嘛。有小米咧，又有名創優品啦，前邊就有大家樂、麥當勞，下邊咧仲要係搞乜嘢啊？呢個係唔知搞乜嘢，賣嗰啲健身器材嘅。咁喺呢度樓上咧係有個樓盤嘅，嗱有同大家睇下，好靚嘅呢度樓盤。又有啲比較好嘅眼鏡鋪啦，又或者賣手袋㗎啦，嗰啲 lift 咧又都幾舒服啦，冷氣又夠啦。咁我正如先頭我所講啦，我成日覺得佢呢個商場係好撈嘅，好哎呀嗰啲亂起名啊，好肉酸，我覺得感覺又唔係喎。reception 嗰啲姐姐服務又好啊，又生得靚女，着得又企理。嗰啲鋪頭咧，冷氣又夠咩話？有啊，屈臣氏喺嗰度。又有呢啲眼鏡鋪啦。咁啊前邊咧又有屈臣氏啦，體育用品又夠多啦。呢個商場幾好喎，真係。或者金鋪咧都仲要係呢啲牌子啦，唔係嗰啲孖生兄弟嗰啲咧。係啊，甚至乎賣車都有嘅。嗱好啦，咁啊今集影片到呢度為止啦。我哋聽日會繼續嘅。我哋聽日到時再決定去邊度玩，去邊度食啦嚇。咁啊玩埋聽朝早之後咧，我哋就會翻廣州噶啦。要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，拜拜。